唱歌點先唱得好咧？好多時都會講話有天分好重要㗎咁。但係而家發覺咧，天分點樣？咩叫天分咧？即係話你與生俱來，即係話你當你懂人性嗰陣時，就已經聽到音樂咧，你就會好中意啊，或者會喐身喐勢。你見到啲小朋友有時啲咁樣嚇，咁呢啲小朋友係咪有天分咧？係可以講係有天分，但係嗰個天分係嚟自乜嘢咧？愛其實包含咧，即係話當你愛一樣嘢嗰陣時候咧，你就即係中意啦。咁中意嗰陣時候咧，你就自然會想辦法點樣學好佢。即係你個天分咪就係即係你又中意咯，本身你中意咯。但係點解中意啊？唔知，出世就已經中意。有啲人出世就唔係好中意嘅，但係後來咧但係因為原來識唱歌識玩音樂好吸引異性喎咁即係話識女朋友或者識男朋友唱下歌有着數喎，係咪咁講？咁咧你就開始中意啦。咁你嗰陣中意啦，我又冇天分，點學得好咧？嗱，我可以話俾你聽，只要你中意，就一定學得好嘅。點講咧？不過問題你肯唔肯即係花好多時間落去，同埋心機。我舉個例子啊，即係做運動即係對做運動對身體好。依家係嘛每日咧即係一個禮拜或者你做5日啦，走去行半個鐘或者行9個字咁，或者跑步之類你做得一日，唔想做冇恆心，咁你即係冇用啦，係咪？好簡單講，我教你一招咩叫用個腹腔去唱歌，即係用嗰個橫膈膜即是唔係心口。即係如果你心口唱咧，你吸氣你首先搞掂你個吸氣先。個吸氣咧就係咁你即係用個心口吸氣啦。咁你個心口一吸，去到個心口已經截咗啦，係冇落到橫膈膜，冇落到下邊。但係如果你呢度唔好喐嘅，我企起身，吸氣脹嘅，呼氣吸氣噴氣咁你發覺係你淨係做呢個動作。如果你有呢個習慣，做到你係下意識你已經係咁做，即係平時你呼吸都係咁樣，要做到咁樣。咁當你唱歌嘅時候咧，你一有呼吸，你個自動系統咧就去咗落咗呢度噶啦，頭先嗰個動作噶啦，你啲氣就落咗下邊。呢個要好長時間噶喎。呢個第一招講咗呢樣嘢先，因為你唔做好呢樣嘢咧，你習慣咗用呢個胸嚟透氣咧，好少氣就係呢度，一落下邊就好多氣噶嘛。下次再講。